大家好，我哋係非男非女，我係爸爸司機，一個飛咗20幾年嘅資深機長。空中巴士、波音飛機對我完全冇難度。大家好，我係貓貓空奴，我係一個飛咗好多好多年嘅空中奴隸，而家我就雙腳落地，帶住我嘅貓貓周圍遊歷世界。新嚟救你嘅朋友，記得讚好、留言、訂閱同埋撳鐘仔，揀接收全部通知，我哋會隨時上新片噶。爸爸司機啊，我想問你呢，喺咩情況底下呢？如果我喺外國冰天雪地嘅地方或者即係凍嘅地方啦，點樣可以知道好大機會隻飛機係會 delay 嘅呢？因為天氣嘅問題。平時搭飛機唔知班機有冇 delay，今集等我講俾你聽，有一個超準方法，90%機會都預測到佢會 delay。除冰同防冰嘅程序係好緊要啊！有啲地方好得意嘅，即係根本成年都唔會落雪，但係可能嗰日特別凍，咁特別凍嘅飛機個機翼面都有機會結冰嘅。你知唔知佢哋揾咩嚟整走啲冰？一落大雪就成個機場，哇！又擠塞又癱瘓，你都講到冰天雪地啦。咁所以如果你基本上你嗰朝起身見到出邊哇落大雪白蒙蒙嘅，咁你真係好肯定嗰日會 delay 啦。咁你再睇埋天氣報告，普通天氣報告得㗎啦。即係而家啲天氣報告都好叻㗎嘛，會分時段㗎嘛。即係原來你起飛嗰個時段仲落緊大雪嘅，咁啊即係99.999%咧就一定會 delay 啦。咁就算你話唔係起身天朗氣清但係可能尋晚落個雨或者落個雪而天氣好凍，嗱呢個都好有可能嘅。因為咧如果嗰隻飛機係拍過嘢嘅，隻機翼咧有陣時咧好可能會比平常嘅溫度低幾度嘅。嗰陣時香港都試過嘅，雖然香港冇落過雪啦，香港試過得4度噶嘛，咁可能咁啱嗰隻飛機咧係喺啱啱喺天上面飛完落嚟嘅，咁天上面係負幾廿度噶嘛，佢隻機翼落到嚟咧，可能都係比外面嘅氣溫低。咁如果佢咁啱拍過嘢，而嗰晚又好濕，又可能落雨，再加上4度，咁嗰啲水氣濕氣咧就可能積咗喺個飛機面度咧，就會結咗冰。咁嗰陣時就大鑊啦，因為香港你知啊，曾幾何時見過香港落雪嘅？佢點會有呢啲除雪除冰嘅設備啊？咁所以咧，如果係你知道呢啲地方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嘅時候咧，亦都好大可能咧又要 delay 得，唔係你一隻機係咁啊嘛，你全個機場啲機都可能係咁啊嘛。咁大家點去搞掂呢單嘢咧？咁就好大鑊啦，咁就要慢慢喺度研究，又要等啦。以前啲工程師話俾我聽咧，可能佢哋去咗某一啲地方咧，冬天未必直情冇乜機會落雪，但係又咁啱嗰隻飛機咧，有陣時落到去咧，又有隻機翼咧有機會結冰喎，咁佢咧就要用啲好奇特嘅方法去幫佢除冰。工程師我聽過，即係好耐之前咧，未必係而家嘅，就會真係煲啲水淋落個機翼面度啦。咁好少唔係啩？或者用掃把掃，唔係啊嘛，掃把都得，咁你咪要行係啊個人上去隻機翼嗰度。係啊，真係行上隻機翼度噶，跟住可能佢係嗰啲咧白色嗰啲霜啊，即係好似咧雪櫃買雪糕咧，咪側邊有陣時黐咗啲白色嘅雪可以刮得出嚟嘅，佢會用個掃把刮走佢咯。唔係啩？咁嗰個人有冇重量限制噶？咁樣踩上隻機翼度都得嘅咩？哦，咁啊冇嘅，隻機翼其實好硬淨嘅，你一個人得嗰幾廿公斤就一定得。你嘅飛機咁大力，幾百噸都托得起啦，點會托唔起一個人呢？你知啦，香港人去旅行咧好厲害噶嘛，計到咧最後一日，跟住咧飛到翻香港，跟住聽日就要翻工噶嘛。咁即係話，如果咧今日你喺外地日本啦，多數大家都係去日本啦。如果喺日本翻香港，跟住咧你出街啦，室外嘅時候覺得哇凍到好似結冰咁咧，咁你就要小心啦。可能預備定咧今晚走唔到，要聽日先走咧，咁啊同公司請定假啦。係啊，你如果去開嗰啲經常落雪嘅機場，喺北海道啊嗰啲，東京都有可能嘅。呢啲都還好，即係佢有經驗啊。即係你如果去福岡咧，嗰啲真係零除雪設備嗰啲，你就大鑊啦。咁亦都見過福岡會落雪噶。我成日都講住啊，唔係全球暖化，全球兩極化，熱嘅時候好熱，凍嘅時候好凍。福岡呢啲地方無啦啦都會落雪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如果冬天去一啲唔會落雪嘅地方嘅時候，突然間落雪咧，咁你就麻煩啦。咁我想問你啊，點解咧？你哋即係除冰啊、除雪，成日都要我哋上晒客，跟住先至做嘅？點解你唔係一早啲客都未上，你嗱嗱臨搞掂隻飛機唔得嘅咩？啊，問得好喎，呢個就要睇機場嘅規則啦。有啲機場咧俾你開住到客艙門上客就幫你除冰，有啲咧就閂埋艙門，着咗引擎去第二度先除冰。咁呢個係其一啦。第二就係我頭先講過啦，因為我哋要計住時噶嘛。如果我除咗冰除完啦，咁我哋開始計時，可能得半個鐘嘅啫。喂，嗰半個鐘你仲未閂門上客，啲客仲喺度慢慢騰上嚟嘅話，咁過咗半個鐘之後又要再除冰，咁點算呢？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就係等真係成架飛機 ready 啦，準備
機出發啦，我先至去除冰，咁就可以將呢一個除冰液停留喺個機面嗰個時間達到最長最大效用咯。如果唔係，又要翻轉頭再除冰，又係好大件事嘅。好多地方而家就日本啊，通常都係喺停機坪嗰度除冰嘅。其實韓國嗰啲又幾好嘅，佢嗰個除冰位置咧就喺個跑道頭附近嘅啫。咁你即係基本上一除完冰咧，你就可以準備起飛啦。咁就最好啦，因為你唔會有 delay 啦嘛，你又唔使你哎呀會唔會過咗嗰個除冰有效時間，又要翻轉頭再除冰。咁呢個設計就好好啦。咁我又講多樣嘢俾你聽。喺呢個美國紐約金乃迪機場咧，有一個好得意嘅除冰設施喎。佢咧就唔係用除冰液嘅，你估係用咩？唔用除冰液仲可以用咩啊？係咪有個大型風筒啊？喺個頭殼頂度吹佢啊？差唔多啦。佢咧就好得意嘅，一個好大嘅類似可以裝飛機嗰啲飛機庫咁啦，一個屋咁啦。咁個屋頂咧係全部係嗰啲紅外線發熱嘅設施嚟嘅。咁咧隻飛機咧就入去拍低，然之後嗰啲紅外線就幫架飛機嘅翼同埋個飛機嘅機身就用嗰啲紅外線發熱去幫佢除冰，溶咗啲雪同埋冰啦。我覺得呢個真係好聰明嘅方法，又環保。因為如果你用除冰液嗰啲咧，其實全部都係化學劑嚟噶嘛。咁啲化學劑即係殘留咗喺個地面啊，你揾水清除都係落咗坑渠，最尾都係落咗啲大海入邊。所以其實我覺得用除冰劑係唔係幾環保。啲防冰劑咧，其實起飛嘅時候咧，佢會慢慢離開個機身，會跌落咗周圍嘅環境裏邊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除冰劑係好方便、好快捷，亦成本較便宜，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幾環保。所以我覺得嗰個美國金乃迪機場嗰個真係好犀利。但係我知道有呢樣嘢，但我未見過佢用，所以我都好希望可以有機會去嗰邊試一試用下佢呢個設施。哇，好犀利喎！咁佢咪好似個洗車屋咁咯？咁你走入去，跟住平時我哋去洗車屋架車一路向前，咁跟住佢就碌碌碌碌，咁會唔會喺不久嘅將來咧？你咪話有啲吊雞車過嚟噴嗰啲除雪劑嘅，一紮吊雞車走過嚟，跟住咧就好似即係 spotlight 咁開燈撐住你架飛機，咁咪得咯？都可能得喎，係咯，即係一個手提嘅發熱器喺個機翼面度咁樣幫佢除冰，係咪啊？喂，有得諗喎，你快啲發明下，我哋兩個去做呢單生意啊，不如？我哋噏就得啫。但係咧，如果我哋做呢單生意，我諗我哋夏天會乞食咯。咁除咗個機身要除冰防冰之外咧，其實個引擎都要除冰防冰嘅。引擎本身有雪喺側邊積住咗咧，都可以用呢啲除冰液去除嘅。咁但係點樣防止個引擎裏邊啲扇葉結冰咧？其實咧，飛機裏邊本身有個系統咧，係為引擎同埋機翼喺天空裏面除冰嘅。我哋唔係叫除冰，我哋叫防冰。就係咧喺個引擎度咧，大家都知道引擎咪成日噴啲好熱嘅氣出嚟嘅，因為引擎一個燒油噶嘛，燒完啲有啲熱量去推喐嗰個飛機個扇葉先至可以向前行噶嘛。架飛機咧就會借助呢啲熱氣咧，就用啲管將呢啲熱氣咧帶去個機翼嘅前面，同埋或者帶去個引擎個圓形嘅周邊，咁咧將呢啲熱氣吹入去嗰個引擎裏邊，令到個引擎咧就唔會結冰啦。因為咧其實以前有好多單空難都係因為咧引擎內部結咗冰，啲扇葉俾啲冰污染咗，佢做唔到足夠嘅力量去推喐架飛機，所以變咗好多空難都係因為個飛機結冰而引起。咁所以而家我哋嘅手冊裏邊咧都寫到明嘅，即係如果出邊嘅天氣，我哋仲好比平時嘅結冰條件更加嚴謹添。平時結冰係0度啊嘛，我哋而家早知低過10度，見到有雨有水有雪，我哋就要着呢個防冰。因為咧你嗰啲水啊雪啊濕氣啊吸咗入個引擎入邊咧，其實嗰個吸力可能會令到個氣溫降咗幾度，咁所以出邊可能係10度，去到個引擎啲葉面表面咧，可能已經可以去到結冰嗰個溫度嘅。我淨係知咧，你哋成日話要除冰嗰陣啦，咁嗰啲客人坐晒喺度同你眼望望，咁啊有啲公司都好啲嘅，你可以開套戲俾佢哋睇啦，咁啊即係啲客人有嘢做有嘢睇吓，咁啊分散下啦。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就慘啦，跟住佢哋又會飲嘢啦，又問你幾時起飛啦，跟住又去廁所啦，最慘係突然間你哋話走得啦，咁佢哋你又要喺廁所嗰度捉翻晒佢哋出嚟，好啦，坐翻好晒啦，收翻啲台面啊，收翻啲杯碟啦，咁咯。咁我哋通常都會大約預咗幾多時間，都會大約知要 delay 幾耐，都會話俾你哋聽嘅。其實咧仲有好得意嘅一樣嘢，因為咧除冰防冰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程序咧就要將
飛機裏面嗰個冷氣機要熄咗佢，因為如果唔係咧，其實嗰啲防冰液好鬼臭嘅，即係有啲好奇怪，好似燒燶膠味咁樣嘅。咁咧，如果佢萬一走咗入去嗰個冷氣機系統裏面咧，咁就成個客艙咧都會有嗰陣奇怪味，有啲人可能聞咗會暈添啊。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哋做完呢啲除冰防冰咧都有殘餘噶嘛。咁一着翻嗰個冷氣機系統咧，架機有陣異味咧，啲 crew 就會打電話入嚟，機長啊，喂外面有陣怪味啊，係咪着火啊？係咪咩？應該唔係嘅，應該係因為嗰啲殘餘嘅除冰液吸咗入個冷氣機系統嘅啫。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啲臭味一路持續，可能持續成5分鐘、10分鐘咧，咁你就再話俾我聽，因為嗰啲除冰液入咗系統冷氣系統，其實可能2-3分鐘就冇咗嘅。咁所以又唔排除會唔會係其他嘢燒着咗，或者有其他異味啊嘛。我會叫啲 crew 即係繼續去監控住呢個情況，再話俾我聽。哦，所以咧嗰個機艙就即刻話熱熱焗焗咁樣啦，跟住啲客人又鬧啦，點解冇冷氣啊？不過好彩，通常呢啲除得冰嘅都係冰天雪地嘅日子，冇冷氣一陣都唔會好熱嘅，好過30幾40度壞咗個後備發動機冇冷氣嘅時候，嗰下真係比屎更難受啊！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記得訂閱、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多謝晒，拜拜。拜拜。